自從上次去咗南苑半溪之後，一路都未有時間過嚟北苑，咁今日咧終於過咗嚟啦。作為廣州三大園林酒家之首嘅北苑酒家咧，就喺上世紀嘅20年代末開始經營嘅。咁位置咧就喺廣州小北門，而家小北路同埋越秀山交界外邊。咁喺明清時期嘅小北門咧，就係廣州城北邊嘅重要門戶啦。一出城咧就係郊野山林，風景好靚。正正因為喺舊城北門嘅外邊啊，咁而且當時呢頭咧已經有啲私家園林噶啦。咁酒家嘅創辦人咧就揀咗一處樹木茂盛嘅園地開酒家，所以改名叫做北苑啦。咁呢個名咧，從一開始就注定咗咧係同園林分唔開嘅。初時嘅北苑並非好似今日我哋見到嘅咁有氣派，咁當時咧只不過就係一間山野酒家，靠住自然風光、亭台樓閣點綴其間，咁別具嶺南田園特色。咁到咗30-40年代咧，北苑酒家因為環境幽靜同粵菜家常可口，個名咧就逐漸傳開咗，成為咗廣州文化界一個重要嘅聚集地。嗰陣時係好多文人、書畫家、政商名流成日聚會嘅社交飲宴場所。抗日戰爭同內戰時期，北苑咧就一度凋零。佢真正意義上嘅脫胎換骨係喺新中國成立之後，1957年，為咗振興廣州嘅飲食文化同旅遊業，廣州市政府決定重建北苑酒家。咁呢個重任咧就交咗俾後嚟成為咗中國工程院院士嘅著名建築大師莫百治。佢運用現代嘅建築材料同埋結構嚟構建傳統嘅嶺南園林空間。佢巧妙咁樣將酒家建築同庭院融為一體，設置咗假山、魚池、瀑布、曲徑通幽嘅廊道。咁客人喺任何一間房食飯，都係可以透過窗睇到園景，實現咗步移景異嘅園林效果。咁新北苑酒家起好之後咧，佢非凡嘅氣度即刻就吸引晒全國嘅文化名人啦。咁郭沫若喺1962年就嚟咗呢度食飯之後咧，就大加讚賞啦，即席賦詩一首：北苑飲早茶，猶如作畫家，池池水如鏡，處處竹相遮。文學大師老舍、畫家劉海粟等咧，都曾經係座上客，並留低咗墨寶。咁呢一次重建，令北苑酒家一躍成為咗廣州三大園林酒家之首。1997年，被國內嘅貿易部授予國家特級酒家稱號。2006年，被國家商務部認定為首批中華老字號。今日我都嚟試下呢度嘅茶點到底正唔正？呢度啲空調真係勁啊，好凍好凍，着翻件衫先。過嚟飲茶最緊要帶多件長袖衫啊！係咪閒日係11點先開㗎？我哋9點鐘就衝咗過嚟㗎啦，後尾打電話。早茶哦，日9點先開嘅，日咧係11點鐘開。好，唔該晒你嚇。哇！佢好多料喎。呢個第一隻，呢個比較大隻。唔係啊，佢好多料啊！你睇下隻蝦，好長。呢隻就係嗰隻蝦米，係咪好大隻啊？而且呢個糯米雞好新鮮，呢度咧就係現做嘅，即係即點即整即蒸，用料足咧，價錢對得起啊！靚女，我想問下，係咪真係全部都手工包即點即蒸嘅？係啊，即係唔係預計。我哋食咁多糯米雞，呢隻係應該覺得最好食。係啊，我覺得幾好食。全部都係自己整嘅。哦。你點嗰時佢先包好。即係所有啲點心都係即點嘅。係。咁嘅。好。啊，呢個油，呢個鮮油啦。係啊，好多酒樓啊，咩丸，都冇話粉絲齋咁樣蒸呢個魷魚，好爽，食得出嚟新鮮嘅。佢上面嗰度寫住㗎，手工製作，即點即蒸。一個點心嘅話，可能有啲人會覺得貴，但係你要試下佢嘅品質，過得去嘅，真係可以長做長有啊！開頭我睇見張餐單點嘢嘅時候，我都唔敢好大力點啊，我淨係點咗4個，就驚我老公鬧我。但係嗰做落去咧，覺得好好食，唔錯。呢個係排骨，選用豆豉蒸排骨，試下先。未做大同小異，但係點講啊？表達一個新鮮。飲得茶多嘅啲哥哥姐姐們咧，一定醒嘅，一定知道咧邊啲係新鮮，邊啲係
麻麻地嘅係嘛？一食落去嘅感覺唔同啊！每一家都有蛋撻，好唔好食？一食落去嗰一下就知啦。嗱，哇，好軟熟噶喎，散架咁滯啊，而且好熱啊！你睇下，好新鮮先會有皺紋噶嘛，係嘛？我唔敢咁大隻咬落去啊，因為真係係咪到啲煙啊？而且咧好香蛋味，又有啲奶味。嗰個蛋漿啊，佢唔會話好甜，之後食完好流嗰種感覺。有啲咧食完一個蛋撻你就唔想再食噶啦，因為太流啦。一間酒樓係咪現做嘅，同埋啲出品得唔得咧，就從蘿蔔糕開始考核起啦。真係好熱，味道咧就係個調配比較好。平時出去食嘅蘿蔔糕咧係比較硬身，佢係加咗好多粉入去。呢一個咧，你係食得到，佢係原條蘿蔔絲啊！睇下喺咪度啊？嗱，呢啲就係蘿蔔絲啦，即係食得到蘿蔔嘅清甜。嗱，喺咪度啊？蝦米啊，臘腸，嗱，呢啲係臘腸、蘿蔔絲，真係好食啊！喂，快食啊！呢個係呢度嘅特色喎。北丸蝦餃王啊！平時我哋去食嗰啲咪一籠3粒㗎嗬，佢有5粒㗎喎，好多蝦，跟住有啲冬筍喺入邊，應該係啲筍嚟嘅，即係黃色嗰啲，好爽口。嗱，我哋開頭點4樣，後尾加咗2樣嘢，總共咧2條友飲茶，食咗6樣嘢，而且係光盤行動食晒啦。埋單咧，俾大家睇下啦，消費咗222蚊2毫，咁啊，服務員都話4條2都好意頭啦。咁呢度嘅服務咧，其實真係唔錯噶喎。咁啊，啲服務員咧個個都陰聲細氣，而且好貼心，同我講：哎呀，靚女啊，你掃個碼啦，咁樣幫我哋慳翻10幾蚊。咁總嘅嚟講，就係話，我覺得呢個糯米雞同埋呢個鮮魷，仲有個蝦餃咧，俾到好大經驗我嘅，同其他酒樓咧係有唔同嘅。咁其次就係嗰個蛋撻啦，比較酥化，仲有個蘿蔔糕都唔錯。咁啊，排骨嘅話就中規中矩，見仁見智啦。咁你話好唔好食咧？俾我感覺咧，就覺得北苑咧啲出品咧都幾好嘅喎，係嘛？至於價錢嘅話咧，就見仁見智啦。咁啊，總體嚟講就係我自己講翻我自己嘅感覺，我覺得呢度咧係可以再嚟有下次嘅。咁唔知道大家有冇曾經嚟過北苑飲茶嘅話咧？有嘅話咧，不妨喺評論區嗰度同九姑娘一齊探討一下，究竟呢度仲有咩好食嘅咧？係嘛？嗱，我覺得而家北苑咧，除咗保留咗佢傳統嘅菜式咧，亦都喺度不斷創新去迎合所有現代人嘅要求嚇。我覺得啲嘢咧非常之合味道嘅。即係作為老港嘅話咧，平時嚟呢度嘆茶1盅2件咧都係1落20。外地遊客啊嚟到廣州可以睇到件廣府文化咧，亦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嚟嘅。